咁咧，上一集我哋咧就讲到糖伴症系啲乜嘢啦，同埋佢嘅成因系乜嘢嘅。咁我哋接落嚟咧，就会同大家讲解一下糖伴症系可以点样去改善啦。要改善糖伴症咧，要以控糖啦，同埋减重咧为目标，要培养一个健康嘅生活习惯咧，再配合适切嘅治疗咧，就可以有效改善糖伴症噶啦。首先咧喺飲食方面咧，要有均衡嘅飲食啦，要定時定量，唔可以食得太快，以免進食過量啦。亦都要遵守三低一高嘅原則，例即係少油啦、少鹽啦、少糖啦、高纖。因為咧運動可以增加我哋嘅能量消耗啦，改善我哋嘅新陳代謝啦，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嘅增強我哋嘅體魄啦。建議咧每個星期咧有150至250分鐘中等強度嘅運動，包括例如急步啦、跑步啦、游水啦、行山啦等等。新一代的糖尿藥除了可以控糖之外，亦都有控制體重的效果的。個情況是很嚴重，透過生活的習慣和藥物治療都沒有明顯改善的時候，醫生就可能考慮需要以手術的方法去控制處理糖伴症的情況的。剛才黃醫生也有提過，要改善糖伴症在飲食就要遵守三低一高的原則的。不知道我們在日常生活當中怎樣可以做到低糖、低鹽、低油和高纖的選擇呢？其實在生活當中，我們都可以在一些預先包裝了的食物上面找到一個1+7的營養標籤。我們看回這個營養標籤，其實就可以找到一些符合這個三低一高的標準的食物了。好啊，咁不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好啊。咁其實咧，香港嘅法例有規管啊，當一個食品啊，佢每100克嘅固體食品當中，如果係低於3克嘅總脂肪嘅話，佢就係屬於低脂嘅食品。咁如果啦，係對於一啲液體嘅食品啦，咁咧就係每100毫升咧低於1.5克咧，就係代表一個低脂嘅飲品嚟嘅。咁相反啦，如果100克嘅固體食物啦，或者係100毫升嘅飲品，佢係高於20克嘅總脂肪嘅話，咁佢就屬於高脂嘅食品或者飲品嘅啦。大家咧就記得要避免選擇。我哋一起嚟睇下糖分先，點樣可以為之低糖？每100克嘅固體食物啦，或者每100毫升嘅液體咧，佢係少過5克糖分，咁就屬於咧低糖，咁就係咧為比較健康嘅選擇。而相反，點樣為之高糖分同埋液體咧，都係會有唔同嘅準則嘅喎，大家就要注意。如果係固體食物嘅話咧，每100克嘅食物佢多過15克嘅糖分咧，佢就已經係屬於高糖。而飲品嘅話咧，係以每100毫升多過7.5克嘅糖分咧，就屬於係高糖嘅飲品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最後一個要低嘅咧就係低鈉啦。咁低鈉咧，可能通常大家比較少聽啦。咁其實佢係鹽嘅一個部分嚟嘅。咁點樣睇佢個標籤咧？咁就係每100克嘅固體食物啦，或者係每100毫升嘅液體飲品係低過咧，或者等於120毫克嘅鈉嘅話咧，佢就係屬於低鈉咧，或者係低鹽嘅食品嚟噶啦。咁相反啦，如果咧每100克嘅固體食物佢係大於600毫克嘅鈉嘅話咧，咁就屬於高鈉啦。咁而飲品方面啦，如果每100毫升嘅飲品佢係大於300毫克，咁咧佢咧就係屬於高鈉嘅呢一個嘅飲品嚟噶啦。咁所以啦，大家咧應該要少啲去選擇嘅。依家咧，我哋就一齊睇埋點樣係為之高纖嘅食物標準。咁高纖嘅食物標準咧，佢亦都係會有分為固體食物同液體食物嘅分別。首先一齊睇下每100克嘅固體食物，如果有唔少於6克嘅膳食纖維，就屬於係高纖嘅食。咁而液體嘅食物就係每100毫升唔少過3克嘅膳食纖維，亦都係會屬於高纖嘅飲品或者係啦液體嘅食物。大家可以揀多啲高纖嘅食物選擇。
除了去看这个营养标签之外，大家都可以在包装上面找四个图示，包括就是荧光幕上面的低盐、低糖、无盐和无糖的，这样大家就可以更加方便地找到适合自己的食品了。但是大家要记住，不是所有健康的食物都会有这几个的图示在上面，所以建议大家判断一个食物是否健康之前，都要再看一看他们一加七的营养标签，来到决定它是否真的符合这个营养标准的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好荣幸邀请到黄医生啦，同我哋讲咗糖尿病嘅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哋同样咧都会邀请到黄医生咧，再同我哋咧分析脂肪肝。大家要记住留意收睇啦。咁多谢大家收睇，下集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